時候咧，咁啊佢又翻屋企咧又同你講係咪啊？嗰樣嘢咧，咁啊同埋阿叔咧就你講啊啲大人咧，我廿咁時啱先同講人哋係嘛？我咧我心諗唉，我也同你講，啱嘅，咩問題啊？咁咧就等我翻轉咗先。咁咧就佢嘅阿叔啊，係啦嚇，係啦，佢阿叔咧就有同佢講過耶穌。咁後來咧，阿平同阿立咧又會再問佢咧關於耶穌嘅事，咁啊問佢你會唔會相信？佢話好啦，我都覺得好，我都相信。人家咧，我人家咧，我咧自己根本咧，佢晚上同我相撞咧，本身咧個托唔好，唔托唔好，人哋咧，如果下晝咯，下晝時間，邊日下晝啊？以前咧我咧我嗰啲牆咧嗰啲書，下面見嘅。咁咧佢係喺4月份嚇，喺4月份信咗耶穌，咁咧就點解住？打你咯，就知道哦，咁咧佢就擔心咧啲田啊會俾水浸啊，係咪啊？係擔心啲田嘅俾水浸。落去，落去人家咧佢插落去。啲冚嘅咧，你前面就多廿歲，你就可以哦，咁咧佢就。基本上咧，係。為錢，落去嘅話，然後咧，人家錢，錢話慢慢呃到還冇，睇人嘅錢啊，落去咯，唔好去點知咯，放在呢喺嗰呢個陽先一度行落手嚟。好。咁咧佢咧就喺。就算成日幫人哋捉打仗就佢喺心意山試咗啲田落去。先入去。係啦，啲人佢試咗田落去咧，咁咧就佢哋就教佢話咧，你今日信咗耶穌琴日信耶穌，今日已經可以祈禱㗎啦。咁咧佢就擔心咧啱啱咧嗰日咧試晒啲田之後咧，就個天就黑晒。咁咧佢就好擔心咧啲雨落到嚟之後咧，將佢塊田咧就浸晒啊！咁佢就祈禱，咁啊佢就祈禱咧就跟住咧嗰場雨咧就冇落到。係。係冇落到。你睇嗰個思慮咯，那個思慮啊，叫思慮啊。係啊，跟住落嚟就係思慮。跟住思慮咧，我個仔啊。叫你嘅仔。睇過場會咯，後院嘅咧。係啊係啊。睇到佢咧，出嚟黑過嚟。哦，咁啊。嗌啊知啊！咁佢嗌佢嘅仔咧去你等我講埋先，載住嗰啲肥料咧就去嗰個田嗰度，因為咧係好長遠嘅路程嚇，佢就嗌咗佢仔幫手去載呢啲肥料去到。咁一去到嘅時候咧，又係個天黑晒啦。係黑晒咯。跟住咧。黑晒冇見到阿姐揾嚟咯。自己捉嗰個魚又唔得咯。我經過條蟲啊，冇見啦。咪嗰次冚住我要錢咧，會爭佢廿次咯。哦，咁咧，咁啊佢嘅仔咧，將啲肥料載到去之後咧，就離開咗，就剩低佢一個人喺度。咁啊，佢見到個天黑晒嘅時候咧，咁啊，佢話我一啲辦法都冇，咁啊，我唯有就坐喺度去祈禱啦。係啊。跟住你祈禱要點啊？希望廿次咧，唔好落雨啊！咁啊，煮晒魚咯，但係多唔多運啊？即係運水㗎。我人家咧，嗰個天王，真係又係會變喎，天后會變喎。我自己咪跌落嚟咯。咁咧佢就話自己諗到第一我冇能力咧。